大家好啊，小湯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 啊！今日嚟到寶田一路依邊，竟然有個龍批市場噶，長路最愛啊！咁所以就行下街市睇下依邊嘅物價如何啊！大家想知道多啲就記得快啲 subscribe 同 like 我嘅 channel 啦。我哋入到嚟啊，首先見到咧，呢度就好明顯係批發部分啊！你睇下條路都特別闊過人嘅，因為人哋咧好明顯揸車入嚟採購啦。咁當然啦。做零售都會有嘅，咁就要樣樣同佢問下價咯。哇，咁啱都見到喎，依間叫一招香喎，專係賣調味品批發咯。佢喺門口咧係呢啲一桶桶嘅喎，即係可以自己買翻去咧整乜甲魚雞煲醬。啊，石磨腸粉都好中意食㗎，原來就咁開咗佢就可以自己整到噶啦。哦！原來係啊，咁方便嘅。我相信啲餐廳應該都係就係買呢啲咯。但係如果自己應該有排都未用完一桶啊，我估真係勁大桶呢啲咯。譬如小龍蝦調味啦、滋寶羊肉火鍋湯料啦等等咯。仲有呢啲咧係做包裝嗰啲嘅批發嘅喎，即係咧外賣盒啊呢啲。仲有好多啲雜貨店啊，啲香菇50蚊斤。有臘腸哦，這個多少錢啊？35一斤，對吧？全都是嗎？哦，20個哦，佢唔同價錢有唔同啦。我都係中意食臘味飯啦。另外一檔咧有好多呢啲係魚乾啊，係啦，但佢就冇標價咯，可能因為可能睇下你係批發買啊，定係自家用啦，所以個價錢就真係要逐檔逐檔問。嗯，有魷魚喎。我想問一下，這是怎麼賣啊？這個多少錢？160一斤嗎？哦，呢個86蚊一斤咯，好香喎，但係佢這個多少錢啊？6塊9啊？哦，呢個6蚊一隻，好肥都好大隻喎，好腍腍哋，好香啊！一陣買翻隻。有冇中意食嘅海帶啊？我嘅22蚊斤，一陣可以入下手，好似唔錯。呢度仲有好多款呢啲唔同辣椒粉咯，中意食辣嘅朋友咧不得之了。咁好似呢啲咁樣咧，係咪都係斷斤賣啊？唔睇啊，要幾多幾幾多？哦，咁但係點計啊？好似呢啲1斤20蚊。哦，1斤20蚊，邊隻會香啲啊？中意去啦。呢隻香啲係嘛？哦，咁如果呢隻咧？佢辣。哦，呢隻辣啲嘅。你食唔到咁辣㗎？哦，我食唔到咁辣啊！好，多謝你提醒。我呢度咧係勁多唔同呢啲粉都有咯。佢連沙姜粉都有啊，可以翻去自己整沙姜雞。呢度有一間咧係賣燒味嘅喎，睇下先。呢間都好辣辣令。咦，佢依間有標晒價錢喎。嗱，大家各位自己參考翻個銀碼啦。亦都離不開咧潮汕嘅嘢食嘅，得閒帶翻去做下零食。咦，有呢啲花生軟糖喎，即係仲呢個多少錢啊？16。哦，呢個16蚊一盒，係16蚊一盒定係一斤啊？哦，16蚊一盒咁樣。咁係都有啲新鮮咧，譬如綠豆餅啦，係啊，潮汕我哋最愛食呢啲噶啦。咁佢都全部斷斤計嘅，佢話1斤都係有大概10零隻咯。咁有啲唔使煩啊，咁樣佢有啲係入起呢一盒盒嘅。呢啲係咪話哦上面都有標生晒嗰啲價錢嘅？係啦。行過啲咧，呢邊就係濕貨區嚟嘅，我哋再過去望一望先。後邊有部分鋪頭咧，咁就都已經閂咗嘅，因為我哋今日咧都已經係差4點半左右過到嚟咯，係啦。咁所以見前面有啲鋪頭閂咗。我依間啲新鮮菇菇好靚喎，佢哋呢度幾好喎，將咧嗰啲定啊嗰啲唔好嗰啲先幫佢批咗先。我覺得呢度啲菇咧好新鮮喎，我超中意食菌㗎，得閒整下咧打菌嗰啲邊爐啊，唔錯咯，正。仲有部分菜檔都有開。咁我想問一下，這邊你們玉米啊，或者是多少錢一斤啊？啊，這個是4塊錢一斤。哦，4塊一斤，這是甜的，甜的，這是的。這個呢？
这个是2块钱一斤。哦，呢個2蚊一斤白蘿蔔，都有標價嘅，咁大家都可以睇翻嗰個價錢。呢度有一間燒味檔都仲有開喎，好香喎。啊？都好食噶。係嘛？好香喎，聞到。呢個燒鴨係咪啊？新鮮牛嚟嘅。新鮮鴨幾錢一斤啊15蚊呀。？15蚊斤啊？ 15蚊。咁雞咧雞11蚊。？11蚊一斤。哦，OK。咁上面全部都係鴨啊，係咪啊？哇，好多喎！呢個好香，一陣買試下啊！但係好似咁樣，如果一隻咧，原隻大概幾多斤到啊？大概4斤左右。 4斤左右。哦，OK。嗰啲係新鮮牛嚟㗎。係。跟住頭先阿靚姐就話咧，如果係冰鮮鴨嗰一陣咧，就係10蚊斤喎。咁當然我哋要食嘅食新鮮嘅，就呢15蚊斤咯。佢好老實咁樣話俾我聽。呢度都有啲賣麵檔啊，佢都係自家整喎。我見到佢，誒啱啱整完，好像只是先做的，多少錢啊？好像這種3塊5。哦，好啊，這個是雞蛋麵，哦，這是6塊，哦，這種是5塊。而呢一度咧，一粒都係一啲粉麵檔。跟住我都好中意食啲豬腸，得佢話咧個半一斤咯。唔同嘅嘢食咧，呢度都係標晒價啦。呢度都好多唔同品種喎，糍粑都有喎。呢個入邊有冇餡嘅？這個裡頭有餡嗎？沒有。沒有的，怎麼賣的這種？嚇？哦，佢話6、7蚊左右。跟住呢度有一啲咁嘅包，有好多唔同賣麵、沙麵，啊有豆腐啊！我想問一下，怎麼賣？哦，要5個半。咦，有潮汕牛丸喎。好好食哦。呢個幾多錢啊？45蚊一包。呢個45蚊一包。哦，鴨血咧？2蚊。哦，2蚊啊？哦好，一陣整翻盒先，呢個底。我仲有啲新鮮啲豆乾。啊，呢一間有海膽，這種是怎麼賣啊？海膽6個半一斤，如果這種呢？這個4塊5一斤。哦，呢個4個半一斤喎，正，我中意食呢啲。豆乾的價格都一不一樣的？不一樣。是哦。便宜的也貴。哦，這種是不是軟一點的？差不多。差不多哈，那這種呢？那個硬一點。哦，好，這種多少錢4塊。 4塊，都是差不多價格對吧？哦，都係4蚊零左右。我哋再睇下一啲嘅海鮮價錢喎，呢檔好多人喺度睇緊喎，八卦下先，6蚊隻喎，呢啲鮑魚，對比一下。24元。哇！呢隻大隻好多喎，就8蚊隻。而佢呢一隻咧沙甲咧就13蚊，但係咧佢都有好多當地人啊，都自己一路揀緊咧呢一隻嘅花甲，就話鮮甜好多。佢話呢一隻咧就23蚊咯，但呢度最緊就係佢哋好多人係自己可以揀，逐隻揀嘅嚇。香港邊有得俾你逐隻揀㗎？係咪先？有好多呢啲唔同嘅螺。我冇諗過而家咧啱啱3月都仲有大閘蟹喎。仲有好多啲生猛活海鮮啊！喂，呢度都有好多羅氏蝦，我想講佢呢隻咧好大隻咯，話大隻60蚊斤咯，呢隻咧細隻啲咧就50蚊斤喎。呢度仲有好多譬如呢啲嘅花螺啦，係啦，65蚊斤，全部呢個咧都係標晒價錢嘅，咁各位就可以摸下啦。哇！呢一度咧竟然有啲新鮮大魚頭喎。仲勁生猛咯！我想問，如果魚頭依家點賣啊？13蚊斤，13蚊斤，勁新鮮啊！哇！如果即刻翻屋企嘅話咧，就可以買呢啲咯，自己整個剁椒魚頭，哈哈！木魚丸啊！木魚丸這種是一包多重啊？半斤啊？15塊半斤。哦，15塊半斤，即係15蚊半斤咁樣咯。15蚊。哦。哦，15蚊一包，因為佢就半斤。哦，咁但係其他嗰啲口味一唔一樣㗎？一樣。哦，即係全。咩口味咩？呢啲係香菇。香菇。係啊，嗰啲係豬肉。豬肉呢隻咧？呢啲係肉嘅。哦，肉嗰啲，哦，呢係魚。
但呢個係咁樣一條咁樣幾錢啊？廿五蚊一斤。哦，25蚊一斤，我都係斷斤計嘅。今日我都喺度行到差唔多啦，咁大家都中意我嘅介紹，就記得快啲 subscribe 同 like 我嘅 channel 啦，拜拜。